大家好，終於返到我呢個頻道啦。咁咧，今日咧係啦，我哋就玩呢個啦。係啊，我哋經過2個月嘅沉澱，我哋都返嚟噶啦。咁今次我哋試一個 A321、A330。咁我哋嘅簡單試一個 ATR72啦。之後揀 China 啦，China，就揀一個簡單嘅旅途，由寶安國際機場去到廣州嘅國際機場34分鐘，咁我就唔嘥34分鐘時間啦。我哋直接再一啲乘客直接直接傳送過去。Yes sir， 快啲啦！快啲啦！我每次都要打水印，因為我驚有人盜我嘅視頻。咁我都而家咧都算幾唔算出名啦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去訂閱我喺微信啊、小紅書嗰啲頻道嘅。我下一個視頻會話俾你知㗎啦，不必擔心，唔該。喂，個友正，Oh my god， 仲搞哇 APU 冇嘅，第一次揸呢種螺旋槳嘅飛機。有冇講錯啊？大家，OK。我唔理咯，直接起飛㗎啦。保安直接起飛㗎啦。我就話佢，個螺旋槳薄到唔知點嘅點解？算啦 ，ATR72就係咁㗎啦。We1 rotate。哇！插尾啦，大鑊！我冇嘢，呢個公司嘅飛嚟嘅，佢插尾嘅頭先嚇死我。我哋就唔白浪費嘅啦，直接短場降落。係啊，我哋短場降落係最 OK 嘅。一陣唔知會唔會個起落架直接同我斷，我唔知。因為3分幾次真係斷到唔知點。Yes sir。4mm。太低啦！冇擋流板嘅，大鑊！呢鋪真係 GG 啦！好啦，下方差唔多到機場啦。ATR 加速啊！準備降落，有啲難控制。我而家183，我181。GTS。White slow，冇嘢，white slow 唔關我事。好，準備降落。好卡！我而家唔卡啦，而家又有卡，我哋嘅唔知 what。真嘅。下降率太大啦，成部飛機直接嗰個係好啦，睇下我嘅降落姿勢啊，靚嘅姿勢。總之就唔開嗰個就咩TCAS 啦，有冇講錯啊？嗰個下降真係非常之高。
編號 B2366。我要去揾 ATL。波音定你嗰個咩啊？波音定空客咧？我要去投訴佢哋。嗰個 TCA 咧唔知搞咩，有冇講錯？我唔知。好啦，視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嘅話，可唔可以點個訂閱咧 ？Please，我真係好想破50訂閱啦！唔該，Goodbye。